今日係一個設計嘅 sharing 啦，經營嘅 sharing，因為點解方向好重要就係我設計咗一個好靚嘅嘢，但係都要有帶去俾你，即係好似Jenny 啦，你見到啲圖商品係因為佢中間有一個 mechanism 帶去咗，令到你見到，所以你先會去有機會去接觸先決定去買啦。咁我覺得呢個就好似而家現場咁樣有機會見到就係呢個東西啦。對，係啦，咁所以今日就係設計，就係整到啲嘢咁靚，梗係有心思啦，係啦，然後就係 marketing 啊，到底咩事咧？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大家一齊俾啲靈感，呢啲 role model 一齊去 brainstorm 下，到底係咪有咩方法可以做得好咧？你先，睇翻嚟先。贊助木作啦，咁其實我哋就分咗5年度，咁我同簡冰一齊。咁其實我哋個定位係一個 sell 手工同埋原創嘅一個 brand 咁樣啦。咁係將一啲傳統嘅工藝木工，用一個我哋自己嘅 design 嘅一個想法去呈現出嚟咯。咁其次就係我哋會 sell 我哋嘅一個生活嘅美學啦。點解叫贊助木作咧？咁其實就係希望我哋所有嘅木製品啦，都可以喺客人嘅屋企裏面綻放出嚟，就係有呢個咁嘅意思。咁就因為我哋始終係要好多時間同埋手工去做啦，所以我哋定價其實都係一啲中高端嘅客戶嘅，而佢哋都會願意去付出更加多去獲取一個更加好嘅質素嘅客戶。可以啦。咁其實我係都有做設計嘅，咁我個底係都係瓜皮底啦。咁但係其實我本身做完瓜皮出嚟，其實都係做 in-house 為主。咁 in-house 我係特別係做 start-up 嘅，所以其實喺 start-up 入邊咧，你一半年等於你幾年啦。所以其實係咪 online 嘅 program 定係 online offline 都有做？我嗰度 start-up 可能大家都有聽過呢個牌子嘅 Senior 牙套品牌。係啦，咁其實佢喺做 online marketing 好強。但係去到後期佢係攞分定㗎嘛，咁其實佢嗰間公司嘅俾貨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 platform 去發展，係有勁多錢可以用，咁就可以試好多。即係我係有試過一入裏邊落勁多 ad 又有，用勁少錢 ad 佢又有，或者一啲 offline event 嘅話，其實我喺嗰2年成日都有做過，跟住其後都有做其他嘅in-house 嗰啲 design，所以其實for我自己嘅公司嚟講，其實係好多嘅一啲經驗啦、實戰經驗同埋我以前嘅工作裏面覺得咯。所以其實我去到後尾，我哋因為之前嗰幾樣嘅工作啦，咁就其實令我 realize 到，其實如果我要做一個品牌，其實有幾勁嘅 marketing 都係個工具咯。咁其實最 core 一定要做好嘅係你個 product。你個 product 點樣賣，或者係要用 marketing 呢一個武器去放大，同埋一個遮醜嘅方法，令到你到人去買。因為其實我哋做生意，我哋自己嚟講，我哋做手作得2個人，我哋輸唔起啦，簡單啲講。因為你見我都唔好老啦，咁我今年先30歲，對其實我冇乜資本去輸啊。咁其實如果呢個 product 做得唔好，特別係我哋做呢啲家具咧，如果我真係做家私台嗰啲，我係講緊係5位數起。但係其實我一個月可能做2-3張，我間公司已經 OK 㗎啦。咁我哋而家暫時就係再有其他 part time 嘅師傅啦。咁我哋一個月條數其實你當我揾5萬蚊就已經夠。貨其他人講哇，你一個月揾5萬，我 OK 啦。但係呢條數係講緊係成間公司喎，即係打和嚟講，我要一間公司揾到個5萬，我下個月我先至有條件去發展其他嘅東西，因為你要開發個產品係需要成本㗎嘛。入邊係你有啲好多嘅外在因素啦。咁我而家分享嘅一啲嘅經驗係或者 marketing 上係講緊係我哋係用自己錢冇分定，或者係一啲點樣自己創造一啲機會去做益我嘅事情咯。咁其實我係主要靠做 content 嘅。咁我嘅 IG post 入邊係我覺得個產品嘅成功，你係有50% 係你個產品好，但係你嘅產品好係用 content 令到人哋見到你嘅產品，你明唔明白啊？咁另外嗰50% 就係你個產品夠好，自然就會有 referral 嘅好嘅原因，我介紹俾朋友講一句話好過我哋講10句100句，因為朋友有嘅一句話嗰個 magic word，佢可能講幾個字就已經令到你揾到你一個客人啦。咁例如我哋張麻雀台最簡單，我哋就係整咗張咁靚嘅麻雀台，然後佢打開888喺佢朋友面前 show 咗佢出嚟，我睇咗張咁靚嘅麻雀台，其實我已經成功 sell 咗另外一張。就係咁樣，我都揾咗唔少嘅一個 key point，就係
即係一個可以難聽啲講啊，嗰個客人係可以吹雞叫到成日叫啲 friend 嚟打麻雀。我唔需要佢揾到10個 friend 或者咩，其實佢有一個客再帶俾佢其他客，其實嗰個觀眾都大，嗰個利潤可以呢啲係一個係免費嘅做 content 嘅方法，呢啲係第三方幫你做 content。然後另一樣嘢，如果佢肯幫你回頭，幫你做 Google review， 幫你做 Facebook review， 呢個係更加係有說服力，因為有啲客人係真係唔會去主動接觸資訊㗎嘛，佢唯一接觸你就係靠 Google， 咁你自己講嘅嘢佢唔會信咯，但係佢會信 Google， 電腦發現人係會成長，即係可能佢突然間有小朋友，佢要改裝佢屋企，或者我突然間賺夠錢，我想轉我間房，我要整呢啲書櫃嗰啲，我哋就會睇。佢就會抌一大嚿錢俾我哋去做咯，係啊，跟住就係好 surprise，我哋係睇住佢成長，即係早幾日都有個客都會問我哋，你會整呢啲啊？即係我有 BB 啦，咁其實我識佢陣時都未結婚，我就係幫佢整佢屋企準備結婚，跟住去到而家佢有小朋友啦，即係呢一樣嘢就係佢會覺得你仲喺度，我就揾翻你咯，因為我哋一齊成長，同埋佢會覺得我明白佢想要乜嘢咯，呢個就係我哋嗰個營運模式啦，就係做 online 點樣去做咯，係。咁呢個就係冇資源，係主力都係靠做 content。嗰個 content 我覺得最基本嘅資訊性就係你個產品資料啦，或者你多圖啊，你要講到你個工藝嘅所在啦，跟住你可以帶一啲故事俾人哋聽啦，即係如果個客人唔介意俾你分享嘅話，係啦，咁有啲客人就好介意啊嘛，就話唔好俾人知呢個係我嘅 secret number 咁樣，有一個客人喺度。而家大家都好中意分享咯。唔係㗎，都有啲唔分享嘅，有個客咧係最近就 list 咗一大抽數字勁多喺個盒度，跟住我就問，我冇問佢咩嚟嘅，我就話我可唔可以影，都冇問佢點解，話唔得，呢個係秘密，但係其實我覺得普通人見佢個數字都唔會知點解，係啊，即係一大紮波斯密碼好似亂碼咁樣咯，話我全部都係 OK，咁我做俾你冇問題嘅，係啦，所以其實都係幾有型。OK 啦，OK 啦。真係真係好叻，我哋都咁後生諗咁多嘢，我係好純粹咁樣做，即係我哋反而咧就係即係因為我個背景係屋企係 manufacturing background 嘅，咁跟住之後咁我有做過廣告公司嘅，即係畢業嗰陣，咁跟住深刻我妹畢咗業之後翻嚟香港做啦，咁佢自己都覺得。咁我又本身廠嘅，係啦，咁我本身廠啦，咁我就知道其實最緊要係 idea 係最重要咯。咁啊生產點樣生產都 OK 啦，我覺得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咁就當時就同話，就覺得既然阿爸都俾得我妹讀 fine art，咁唔好嘥我同學。咁我就覺得不如同佢一齊合作去打自己嘅 product 啦。咁因為我哋屋企係做紙箱嘅本身，咁我就覺得不如做。咁我中意我有冇報名？我 OK 㗎，你除鞋上去就得㗎。我哋分享咗一齊。我覺得做字啦，咁同埋仲啱遇着咧活版印刷呢個工藝，咁其實嗰陣咧都唔係咁，我都係 online 睇嘅啫，即係總之睇啲相書咧，即係我喺邊影緊相啦，你坐先。見到話哇 Letterpress 做出嚟嘅質感已經好靚啦已經，跟住咁我當時呢個細個 Letterpress 就係頭先嗰張咧，咧。就覺得哇原來 Letterpress 咁靚喎，同埋我用部機又可以印到喎，咁我就去繼續去 source 嗰啲即係研究咗呢啲，即係好多純粹有機器 materials 咁就可以生產，咁最緊要就係 ideas 咯。咁我就覺得好按住呢個好似係個 fine art 又應該有 ideas，咁不如我同佢去試啲嘢。我都覺得咧香港咧冇手信咯，冇本地自己品牌啦，因為我做咗12年嘅呢個品牌。即係應該都唔好。係啊，感覺上係啊，咁因為係啊，咁跟住之後成日咧冇手信買酒俾朋友啦，淨係有得食嘅嘢啦，咁食嘢係買唔走噶嘛，咁我想做翻啲香港手信可以俾到人帶得走，同埋即係我自己都好中意香港，我希望我哋做出嚟嘅嘢係真係俾人記得呢個地方，同埋即係希望佢係有一個 good memories 咯，係啦，所以就咁樣去 start，所以一開始其實我哋都試過諗Letterpress 嗰種又好難 access 到嗰啲物料啦，咁跟住不如我哋試下私印啦，私印但係又要洗啊，好煩，咁我就都唔好諗啦，咁樣跟住之後咧，最後咧，即係我哋就拎住啲 design 咧，其實就我妹就第一批唔係呢啲樣嘢，咁但係畫完之後我自己上畫，
東街西街嗰頭咧，就真係攞住 design 見到個鋪頭有嗰部印刷繪本印刷機咧，我哋就去問咯，喂，你可唔可以幫我哋印呢啲嘢啊？佢話我唔印呢啲㗎，我淨係印紅色同黑色㗎咋，知點解咧？唔想洗。係唔想洗第一，係啦，同埋咧，因為咧以前都係唔係咁 digital 嘅 world 啦，咁以前啲分子係有啲 running numbers 跳 number 啦，咁嗰啲機係用嚟做啡線同埋做嗰啲流水號嗰啲嘅單啊，即係停車證啊啲咪10203嗰啲咧係用嗰啲機去印，咁所以佢係講嗰部機咧其實係一個加工嘅一個操作嚟嘅啫。係啦，咁但係我哋就見到外國係有呢啲咁靚嘅即係嘅 design 加呢個 craftsmanship 做出嚟咁靚，咁我就諗咁其實會唔會可以自己做咧？咁我真係同阿妹企喺條街嗰度，即係走完一輪成日，真係好灰心。喂，冇人幫我哋印喎，因為要轉顏色咧，因為 letterpress 每次印一隻色㗎嘛，咁要轉顏色咧，每次都要洗機㗎嘛，咁跟住之後咧，我就同阿妹講，我話。咁不如我哋自己印啦，咁樣因為我已經之前做晒 research 嘛，咁我多謝 internet 啦，咁我真係問美國有啲 letterpress 朋友啊，點解我哋呢個 business what kind of machine you recommend 咁樣啦，咁跟住就我就知道有手動機，咁我就要同我屋企人負責交代啦，咁我覺得咁我可以開始係買部即係手動機，等我妹唔使極親隻手，即係起碼安全嘅情況下之下去做，咁但係一開始去做嗰陣。我都諗緊係咪真係要做買部機嘅，咁其實都 struggle 嘅，即係一開始我叫做屋企都俾咗少少錢我嘅，都係要諗下係咪咁使㗎嘛。因為你要諗下之後點樣用嗰個 product 去點樣去吸發。咁跟住之後咧，咁去到嗰刻我都唔係好 sure 係咪真係等嗰筆錢，咁我又做晒 research send 晒 email 問晒幾多錢啊，我翻新咗嘅手動印刷機要幾多錢啊，運到嚟要幾多錢問晒，但我都覺得其實真係後生冇咁多資本啦，跟住就但係去到有一朝係，當我開個蘋果電腦嘅時候，我就睇到 Steve Jobs 佢過身嘅消息，即係我用 Apple 啦，跟住我就覺得，唔係喎 Steve Jobs 佢做 Apple， 即係我覺得我都未用 iPhone 嘅，但係我覺得佢做好多 innovative 嘢都係要 start 咯去做咯，係啊，即係都係要 action 先至有嗰樣新嘅嘢出嚟咯。咁我覺得，咁既然我都係爭筆錢，咁呢個錢我覺得都使咗先啦，先至去做啦，咁先知道發生咩事咯。即係 Kenneth 咁嘅 mindset，所以 Steve Jobs 嘅個心係推動我嗰一日，我係即刻去戶口度換錢嘅。係啊，即係真係因為我係覺得，佢就係咁 innovative， 係即係諗咗 idea 係 action 去做，先至有啲靚嘅 MacBook 啊，跟住即係嗰陣係啱啱開始 iPhone 啦，我覺得即係要 start 咯，先至會有嘢發生。咁所以嗰日我就即刻 action 咯，就係入錢匯錢去美國，咁部機就 ship 咗過嚟，咁 ship 咗過嚟咧，其實我冇都唔識用啦，我哋跟住又就多謝 internet 都叫做睇完都唔係好明嘅，跟住之後somehow有一次因為要去美國睇細佬畢業嘅時候咧，咁我就專登有 research 就係 sign up 一個 letterpress museum 咯，咁我就咧就幫手 arrange 咗，就係話譬如我可唔可以 take 一個 one day workshop， 我哋想知道我成個 history 係點樣，原理係點樣，同埋咧俾我阿妹試埋部大機，因為嗰部係部 dream 嘅機嚟嘅，咁跟住之後咧翻到嚟香港咧。即係我哋都試過 try and error， 都印唔到我哋嘅效果㗎。咁跟住之後再翻嚟，佢又再慢慢摸索完之後就，佢係自學嘅真係，咁呢個我都好佩服佢嘅。咁上嚟落得落腳咁嘅，我係講嘢嗰個人，係啦，最多咧就 set 好晒之後幫手拉幾下印幾下咯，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佢嘅堅毅同埋佢個唔放棄，即係 artist 佢起碼仲掂慣咗啲即係比較即係譬如printing 啊、printmaking 嗰啲，即係比較因嗰啲位咧係佢都 enjoy， 咁所以令到嗰件事佢唔會喺中間放棄咯。咁去到嗰部機去到一個 point， 我哋頭2年其實係全人手用嘅。咁去到一個 point， 我話喂，如果我哋真係要做一個 real business 咧，其實就係要用部大機嘅。嗰陣其實就係我哋就係做咗年零嗰陣啦，係啦，咁就開始買。就係去試，我妹試完嗰個one day 嘅 workshop 嘅時候咧，就係試咗部機，佢覺得有信心可以試到部機。咁我又其實又做晒 research， 我已經翻到酒店咧，即刻 send 去香港有個代理賣舊機器嘅人啦。我話我翻嚟香港
就會睇機啦，你幫我安排喺邊度，有邊間印刷公司賣我部機啦咁樣咯，即係咁樣去做嘢咯。即係特水都好 crazy 嘅，即係覺得喂，總之講嘢出嚟咁啊，係啦，同埋 action 啦，同埋要咧就因為要真係諗點 scan 個把握咯，係咯，即係唔好怕咯。跟住買一部機翻嚟咧，又係印唔到㗎。跟住之後我哋有試過請啲師傅，好難㗎。係啊，咁難，我今日 step 㗎，呢度係其實壓縮咗，其實係好多 step，因為佢要個板啊，我要解釋一下。佢壓落去嗰陣時，佢要阿妹畫咗幅畫啦，即係阿 Nicole 啦，佢畫咗幅畫啦。嗰幅畫係唔識得印落去咁多張紙嗰度㗎嘛。咁就係即係你而家見到張凹痕嘅地方，呢度兩隻色就要印兩次，就要整兩個板。係啦。係啦，咁即係有凸起嘅地方咧，咁嗰塊板邊度嚟嘅咧？咁就係揾師傅。一開始我喺美國訂翻嚟先嘅啫，因為我真係揾唔到啊！我總之上網，總之都多就有 internet 咯，即係所以我覺得要而家喺呢個世代就係已經係好多資訊上網嘅時候，係你係咪去揾咗啲嘢翻嚟去 problem solving 咯？係即係當然做 mindset 就要好堅持啦，即係大家都做。一樣仲有好多 limitation 啦，即係可能頭先講係2年入面好密集咁樣去嘗試去。係啊係，同埋摸咯係咯，因為咁但係就係總之頭一年我哋做咗個 calendar， 咁又係 cold call 㗎咋，即係第一我仲記得我抱住個仔，啲仔即係幾個月兩個月 cold call 問 Kubrick 咯 ，Kubrick 第一個我哋嘅 sales channel 問你啱唔啱？我哋做咗啲新產品有冇興趣入啊咁樣咯，係啊，咁我又本身係參考其他公司有啲咩地方入咁樣喺度做 research 咁樣啦，跟住之後咁佢哋好 kind 啊，嗰個人就即刻肯入啊，同埋嗰陣因為好幸運，佢哋嗰陣喺 IFC 嗰個戲院隔離有個 bookstore 嘅，咁佢係擺啲嘢嗰度賣，哇！跟住之後嗰一年係賣到咧，覺得喂，即係我哋俾心機做嘅嘢啊，原來有人欣賞嘅喎，因為咧我哋係真係成日覺得做完啲嘢究竟有冇人買㗎，係開始做係咩 product？係咩 product？做 greeting card 同埋calendar，嗰個 calendar 好變態嘅，哇！真係嗰個絕版嚟嘅，有機會咧，其實我想揾一年係 celebrate 自己，跟住但係冇人做要做啊。係啊，即係我已經12年啦，12、13年啦，即係我想可能15年啊，或者嚟緊今年啦，做一個做一個exhibition 係講翻去邊啲係超 crazy，因為咧一開始就係你唔計不計成本，你總之想你嘅 dream 想做啲乜咧，你不計成本乜都擺晒落去咯。一個月有2個月啦，跟住每一張係印3隻色啦，跟住再要個 cover 係印4次嘅顏色啦。咁咧其實嗰份嘢都係賣120幾蚊嘅啫，所以係咁大份嘅喎。即係即係咁樣 size 咯，係咯。哦，就貼得嘅就可以一版版咯，係啊，即係5嘅 calendar， 唔係單面嘅嘛，唔係雙面嘅。單面嘅，係啦。咁總之即係係啦。咁我有機會可能要做一個幅一個版，即係 exhibit 翻出嚟。咁咧就係咁樣就覺得好，都賣到喎。咁跟住令到我哋覺得即係同埋要 scale up 嘅話就係要用嗰部大機啦。咁跟住我哋有部機之後咧，都係印唔到。我陪阿妹做到夜晚黑12點幾，我話唔得，我翻屋企都要湊仔啦。即係雖然都瞓咗覺，即係為夜晚黑個餐啦。跟住之後，大概12點幾都未放工，佢仲要洗埋部機先可以翻屋企。即係辛苦，因為佢嗰啲油墨咧擺過夜應該就會差。部機係唔可以過夜嘅，同埋真係要洗得好乾淨嘅。哦，真係要洗得好乾淨。咁佢要好錫部機，所以佢好錫部機係要將部機咧俾埋名佢嘅，等佢覺得好似一個人咁樣去照顧，係即係要有呢啲 touch，佢先覺得去做咯。同埋部機本身咧吸紙咧唔順嘅，咁跟住之後我係行經過上環有個鋪頭。最後佢因為都做印刷版，我順便問佢，我問嗰個師傅，我妹咧印到12點幾都未收到工，可唔可以過嚟，可唔可以交流下，幫下手睇部機係咪有問題咧？咁樣咧，我又冇問佢，因為佢做緊自己生意㗎嘛。咁佢咁 nice，因為我哋喺黃竹坑，佢係住田灣咯，佢就有一朝早過咗嚟睇咯。咁跟住之後咧，就見到我哋女仔之間，即係嗰陣都叫30零。即係佢都廿尾，即係喂做乜喺度搞部機咁認真？係啦，以前應該啲咧牛高馬大嘅。係啊，即係冇女仔無端端搞呢啲機器㗎嘛。咁佢可能好 appreciate 我哋嘅 passion 咯。咁又
即係就幫手 fix 翻部機啊，跟住即係有啲小秘訣啊，又 share 俾我哋啊，啲工具去到退休，佢話呢啲我唔要，我俾你啦，即係咁樣去交流咯。咁變成，所以嗰陣係好多傳媒嚟問我哋，喂，點解你想承傳呢個工藝？我哋話我哋冇諗住承傳㗎喎，冇諗住。唔係呢個出發點，我點解係呢個出發點。係啦，我冇諗住承傳，我從來呢個字都冇係出現過我哋個。偉大咯！咪就係咯，但係因為我哋覺得啲嘢好靚，我哋好想繼續用呢個經係做出嚟嘅嘢咯。咁就係唔小心承傳咗咯，其實係啊，咁所以就係即個 start 嘅過程就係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就係即係點樣去試唔同嘅 product 啊，即係都係我哋比較隨意啲，冇咁 strategic 嘅。但係我哋因為我都想俾artist 即係我阿妹係多啲空間去發展，但係都可能會磨蝕咗個心嘅。咁所以佢話其實你唔使同我講要做啲咩，你叫我畫啲乜得㗎。嗰個溝通嘅方式係啦，即係 designer 同埋係啦，咁我哋就咁順住個 market 就係postcard 就係我哋好想做，就係將香港嘅特色喺每一區 capture 一啲嘢出嚟啦。咁因為就覺得平時啲就咁相嗰啲好悶啊嘛，係啦，咁所以就想咁樣做。另外一個系列就係即係 birthday card、greeting cards 點解咧？因為我哋好想透過卡係我哋咁辛苦做出嚟嘅卡印幾次，係想我哋將係就好似講話做有溫度嘅卡啦，同埋即係買得卡嘅人其實都係好有心思嘅人。咁我哋都想做個 quality 同埋個 message 係 match 到佢哋嘅心，希望咧可以透過呢個卡 connect 到人，係啦。咁同埋我哋個 brand Ditto Ditto 咧個方向就係就好似話生活咧，尤其是香港生活節奏好繁忙啦。咁我妹想透過佢嘅 illustration 將佢發現到啲嘢咧 capture。咁咧，所以其實我哋啲設計好多裏面咧都要你哋去揾嘅，啲嘢全部細細粒嘅。咁細細粒揾到之後咧，我哋希望你哋有小確幸嗰個感覺啊！即係當你發現咧彩蛋係啦，有彩蛋嗰個 moment 嘅時候，你覺得哦咁樣，咁人哋就變成有個開心位咯，係啦。咁同埋咧印刷又係好似我哋生活咁樣節奏好，即係好重複。我哋係希望啲人可以慢落嚟嘅。係啦，咁慢落嚟同埋咧，另外一個 meaning 其實我哋都想將大家 like-minded 嘅人一齊 connect， 因為我覺得我哋需要一個 community 嘅。就係 Ditto Ditto 嗰個意思。係啦，我哋好想將大家 like-minded 嘅人咧一齊 connect。咁我哋下一個 stage 其實好想咧就係，即係我自己 business 而家嘅難嘅位就係其實成間公司得我每一個 designer，即係全部都係佢畫嘅。咁樣做死佢啦，其實係啦，咁要 scale 去 next level 就咩嘅，咁我自己喺度諗緊即係佢自己都睇到自己有 limitation，因為佢有小朋友啦，咁而家，咁我都喺度諗緊既然我做咗10幾年呢個經歷，會唔會 Ditto Ditto 可以成為一個 platform， 可以再幫其他人咧？因為我自己冇呢個 talent creative， 但係我覺得如果我有呢個能力可以幫到其他有creative 嘅 talent 嘅人可以 shine 到嘅時候咧，我覺得呢個世界好靚咯。咁我而家都未知點做，但係我而家 open up myself 去 explore 即係一個新嘅諗法嚟㗎。係啊，因為我覺得我透過卡咁即係我覺得我遇到就係artist 或者 designer， 佢哋唔識未必可以諗埋 business 㗎嘛。咁可能我 Ditto Ditto， 因為我而家係其實都將我個 business 我有個 theme 係俾自己係叫 Go Global 嘅。咁我而家已經5年前入咗日本 market 㗎啦。咁另外即係因為喺嗰啲大商品店度有，即係5年前已經入咗 Loft 同 Zattaya 㗎啦。係啊，咁都係好，因為佢哋見到我每啲嘢係識得自己停低，即係就係 good 嘅 product 咯，就 speak for itself， 就啲人識得 appreciate， 日本人佢哋好 appreciate 咁樣啦。咁所以我要俾翻空間俾我妹有呢個創作，係 keep 住呢個 quality。有時候我都話：喂，唔緊要，最緊要快，佢做唔到。但係你應該都掌握咗好耐嘅溝通，因為其實 Donna 係做廣告咧，佢其實應該係咁講，我都 feel 到我哋嗰個嘢就係你會有一個 time management 喺度。係啊，咁我要等佢咯，但係因為 creative 未必得有時間到 timeline 㗎嘛，咁我唯有要等咯。咁你個 production 都係喺香港做？我哋自己 in house 做㗎，即係黃竹花咯。所以嗰啲版都係香港做。係啊，咁所以而家係對我哋嘅 strategy 就係推多啲，即係香港我都覺得其實我賣嘅地方都七七八八㗎啦，即係靚嘅 location， 即係要入嘅話，即係未必係咪一個新階段嘅感覺咧？即係你我唔知，其實我都準備咗呢條問題嘅，係啊，就係到底
呢個階段你已經有幾多產品啦？但係頭先就Donna 分享到就係佢已經係去晒佢想即係認為一個 classy 啲啊，即係會消費呢個即係夾到我哋個 brand 嘅。係因為 connect 到想 connect 嘅人。係啊，即係當然好多我都未知嘅，因為我自己去嘅地方唔係好多咁，但係即係我覺得我要 work on 嘅嘢，即係香港都做咗啦。咁所以我個心就係覺得要 go global，因為始終個 market 香港都係細，咁我啲嘢好平，即係我要賣多啲數量先 sustain 到我個 team 同埋 business。可能同你嗰個計嗰題數差唔多。係，但係咧我自己咧，其實咧，因為我個諗法咧，就覺得如果我諗個 business 咧，淨係諗夠錢出糧俾我啲員工咧，我覺得我就嘥咗我個生命咯。所以即係我想，因為我由細到大都想做 meaningful 嘅嘢嘅，咁所以我 plan 嘅時候，我話喂，如果我 plan 嘅時候咧，我要 make impact 咯，唔係淨係夠錢運作到間公司夠人工出到俾同事。咁所以我個心衰就係即係，所以我都好即係都好 appreciate 你嘅 efforts， 即係我見到遇到啲有心人咧，或者有時有啲以前有啲大學嗰啲話嚟 interview， 我都會願意去 share， 因為我就想將我嘅 learning 同埋我個即係希望大家 inspire 大家咯，係啦，咁變成可以 make impact 咯，即係用我少少力量去 make impact，就係即係唔同個角度我都盡量去做，咁希望可以就係唔係齋做 business itself， 但係可以即係 create 個 community 啊。雖然Donna好客氣話係 go global， 但係佢都 achieve 咗唔少 achievement， 我又要負責分享啦。即係 go global 就可能兩 part 啦。我之前去過佢哋有一個Nicole 即係設計師一齊去展覽一個藝術嘅一個展覽啦 exhibition 啦，咁就係6個藝術家一齊做嘅。咁其實嗰個主辦其他亦都 connect 咗其他 global 嘅 artist 例如歐洲嘅 artist 啦。因為我哋咁啱，即係個 journey 好得意嘅，即係總之當你 open up 你自己，你願意去 share 嘅時候咧，咁啲人就會走埋嚟㗎咯，係啊。咁跟住我哋因為個 journey 就係我哋試過畫Hong Kong Art Festival 嘅一啲捷克嘅 illustration， 跟住1年後之後咧，捷克嘅領事上任嗰陣咧，就自己 reach out to 我哋咯。咁跟住之後咧，咁佢話嚟要探我哋之後咧，跟住之後就話希望有機會合作啦。我話係啊，歡迎啊。佢話不過我哋要揾funding。我話咁如果做一啲 opening ticket 嗰啲設計，我話我哋可以幫手啦。即係我就係用我自己少少嘅力量幫到手就做咯。即係我覺得個 world 就係可能有時候商業嘅 business 就係你諗到乜都諗到前先，但係我哋嘅做法係kind of giving 先咯，即係我自己能力做到嘅，咁係能力入面做到嘅，係啦，唔係貨晒啲錢嘅，係能力入面。能力做到嘅就咁樣去做，咁跟住之後就去同佢一齊玩，咁同埋佢咧喺度做緊嘅嘢都好 inspiring， 佢就係想即係佢當然想輸出佢哋嘅文化同埋一啲設計嗰啲咁樣啦，咁但係佢做緊嘅嘢咧，佢帶咗啲 artist 或啲 brand 嚟香港咧，佢帶入學校咧係做 sharing 嘅喎，跟住我覺得哇原來〜即係佢做緊領事嘅角色係好 inspiring， 係真係 connect 緊人，唔係齋做 trading。所以咧，即係大家係好願意一齊去 give and take 一齊去玩啦。咁所以我就話咁如果一齊合作做，我就做 1+1 project， 就好似咧政府 project 佢收到1蚊，政府咧就貼1蚊。咁我話我推香港 artist 嘅時候咧，一齊拍一個捷克 artist 去 introduce 去香港呢個 market， 咁希望 inspire 大家同埋咧。加速兩邊嘅交流咯，係，所以我哋喺度做緊啲 art and culture 嘢啊，同埋即係推進緊咯，即係唔係 make 好大 impact， 但係 at least 向緊前先咯，即係所以我哋做緊嘢唔係齋 product， 就係希望可以我覺得呢個 community 或者 art 呢個係好難做，但係我覺得community 係好需要得大家即係將 like-minded 嘅人擺埋一齊咧，可以好 powerful 咯。係啊，係啊，我啲 gift card 去買歐洲。因為我家姐係喺荷蘭嘅，即係佢喺荷蘭住嘅。佢歐洲人係好中意送卡，佢係講緊啲歐洲人係定時定候去睇咧，睇人啱啱儲得到咯。跟住生日就會送卡，即係佢個寫卡嘅 culture 係勁啲咯，即係 BenQ 卡係會寫 BenQ 卡，唔係因為你買咗咩佢。係咯，我哋而家太快啦，就咁一個 message 就搞掂。係啊，佢哋真係會寫卡搞咗，但係佢哋係好願意俾錢咯，即係16歐一張卡啊！都未做 show 去歐洲啊，係你真係買可以喺 S 度買。係 S 我有。佢嗰啲人唔知點解好肯俾運費，係嚇死我真係，咁貴過我見過。所以推咗出去 market 先啦啲嘢，你唔知邊個客會走埋嚟。係即係你要開始咗嘅時候，唔係要完美咯。
係做咗 market 先咯，即係你要開始。一開始我哋都棘住，成日覺得啲嘢唔 ready 咧，就係都唔推啦。係我而家覺得，哎呀，即係我而家都同阿妹講，我話其實咧你畫乜咧都有人買嘅，係多定少嘅問題。我話推咗出街，有啲完美主義走咗出嚟啦，即係嗰個難度係有陣時會，會唔會唔係即係我想去中意呢個人嘅而家啲人吸唔吸引到過嚟嗰啲完美主義？但係頭先都幾得意嘅分享就係歐洲人會好願意去買卡。其實我最初認識啲圖咧，其實係唔係面對面嘅，都係識張卡先，我都好願意去買卡。但係就會，我覺得係推動咗個生活咯，因為譬如我送嗰張卡俾你，咁你就會覺得即係 card giving 會係一個 worthy 嘅嘢嚟嘅，因為可能我唔知呢個比喻啱唔啱，即係以前收卡唔係即係以前嗰個時代，我假設我屋企人嗰個時代收卡可能係真係好重要嘅喜帖，咁就係卡啦咁樣。咁但係而家係唔係喎？你生日或者我覺得你送咗個禮物俾我，我想回禮我都係送卡。咁呢個係一個生活嗰個模式嘅變化，係因為我呢個年代開始送卡，咁跟住就會再 push 多啲生活模式嘅唔同。就好似頭先麻雀台嗰個咧，都係你個 friend 嚟呢度打麻雀，因為佢哋有個產品係麻雀台可以接得埋嘅。咁嗰個有形嗰個部分就係如果你會俾我影響咯，即係用人同人之間嗰個關係去做呢個影響。亦都係一個對 marketing 呢個事嘅回饋，因為頭先大家講得好啱，我就一嚟緊就有啲問題準備啦。係啊，但係問多少少先，係啦。咁嗰個 marketing 嗰樣嘢咧，就係大家會係咪真係抌呢筆錢落去宣傳就會發生一件點樣嘅事？個成本係點樣？即係大家一定係有呢個叫 business mind 嘅嘢。咁但係頭先我哋分享，我哋其實冇好唔同嘅，但係個出發點就真係唔一樣啦。就係個出發點就係係咪deliver 到一個 message 咯？呢個都係好重要嘅，因為嗰個流動啊，即係可能你抌一筆錢去做一件事係 one off 噶嘛。咁但係我哋講緊藝術同文化呢樣嘢係即係好日常嘅，你會肯去使錢去做呢樣嘢，咁變相係應該係一個習慣咯，或者係一個比較真係行動咗咧就會改變其他人嘅嘢，會 keep 住嘅咁樣。咁呢個模式係咪唔喺現代，即係唔喺 business 同 marketing 入面？其實唔係嘅，只不過大家可能就會用喺 network 多啲啦，即係 online 即係補充少少資料，就係可能大家會用 like 去衡量，會用嗰啲 share 去衡量，會用嗰啲 post reach 嚟衡量嗰件事 work 唔 work。咁就會有呢啲嘅嘢啦。但係因為我哋今次分享者都係好講求溫度嘅，就係要有一個實物喺手，就係頭先可能朋友未睇呢個係佢哋嗰啲門係啊整嘅一個菲林盒，係啦，菲林盒，對，係啦。其實而家都係 support 咧，可能喺 art 嗰邊就少啲嘅，但係其實呢個 culture 其實已經崛起緊，特別係喺YouTube。啲人就開始會做會員啦。以前你早幾年話做會員一定係俾人鬧你甩水啦。咁但係而家越嚟越多，即係大家發現呢個香港嘅無論任何界別啦 ，YouTube channel 越嚟越少，因為生存唔到食唔到飯。咁有其他 channel 願意可能每個禮拜都睇呢條片，其實佢話佢 update 一啲Patreon 嗰啲，其實都會有人去做。因為課紙我哋做嗰個細度係會做好多 channel 嘅 member。咁其實你每個80蚊，你 follow 到幾個？可能佢一個禮拜 commit 話就係出一條片咁，佢一個月都可能睇4條片啊嘛。但係每個人80蚊，咁嗰條數就喺度。但係有一班人其實係會願意去投資，係俾一個類似一個收費電視咁樣講係咯。咁我覺得其實唔單止係藝術方面嘅，咁唔知大家有冇聽 podcast 啊？咁我自己好中意聽嗰啲啲雜文嚟嘅，佢哋都有出 merch， 佢冇收錢，佢冇 Patreon。但係佢就係靠 merch 去維生咯，所以其實我哋做 merch 俾你冇事 merch 係精品，我即係買啲 T-shirt，我都第一次聽呢個 term， 唔係我哋叫 merch， 係即係 merch 我解大張先，所以就因為我以前係叫 Goose 咯，係我嘅問題。你哋學嘢，少就唔係啦，所以就啲流行文化上邊，我哋嗰個因為我偏向 marketing。即係我做 designer 就我就會好睇呢啲，唔係，即係所以我覺得嗰啲係血嘅教訓咯。所以其實係做到係用一個咩嘅方式做咧，就係一個要諗嗰樣嘢。增加不同嘅收入來源咯，你要諗嗰樣嘢咯，係啊。點樣做？即係有時候真係未必係賣 merch 嘛。其實我哋會唔會賣？即係而家最衰嗰樣就買糖咯，啲人。咩？明仔。
賣激勵演算法嚇課堂，即係咩食？即教教點解釋嘅教人講哦，上堂你會發覺突然間你多即咗 coaching，即 coaching 㗎嘛。係 coaching 同埋我可以 coach 可能可以。冇 coach 嘅話，佢就會開始買啲 service 咧。係啦，我要買 service 咯，係咪？係啊，即係跟住我哋冇生意，我哋就會開 workshop 咯。係啦，係啦，都 OK 喎。即係亦都即係以前啲人講嘅就係你個生意咧，以前啲人講，即係你個生意唔係淨係做一條 line 嘅，你要有一個 coupling 喺度嘅，係啦，即係你要拍，係啦，即係可能你哋之前都有搞過 workshop，有個 friend 話去過你哋 digital 嘅 workshop，咁都會搞多幾個，可能入學校嘅，有開條 education line 嘅，咁樣 education。所以其實就係嗰個藝術嗰個面向咧，即係可能文字你做紙本啦。咁其實我哋都有接觸過其他係就係做一個自己一個 online platform，就係 update 自己啲文章。咁係有人到呢嘅喎，我見到。即係我自己可能佢講完，我自己都會到呢翻佢啦。即係佢如果你 appreciate 嗰種你就其實係因為其實每樣嘢背後都有成本㗎嘛，講真。而家啲人開始明白。係啦，因為要，所以咧有時我哋做我覺得個社會越嚟越急促咧，其實新一代可能未識 behind the scene 啊，我自己係好中意睇 behind the scene 嘅，即係拍戲又好跟住做音樂啊，想知道 behind the scene 究竟點做。哇，原來啲廣告啊，同埋啲 product 咯，因為我做翻 manufacturing background，其實每樣嘢做出嚟都有一個成本喺後邊㗎嘛，咁所以當你知道背後嘅時候咧，你就會知道呢個價值你願意使幾多錢去俾嗰樣嘢咯。其實多數我覺得個 culture 係變緊，講真，我自己係 observe 到。可能個 mass market 係太多你同未揾到類嘅嘢啦。嗰個人咧，你要揾到佢中意嘅咧，你要揾到個 pool 係最難咯。係。但係你揾到佢就會揾到個 pool 意思係咪即係佢拎級啲啱嘅人慢慢 grow 咯？係就得呢個就係 market 咯，做 content matching 咯。係啊，你點樣用你有限嘅資源去篩到嗰集班人出嚟？因為其實我哋初頭做木工咧係好難嘅，頭嗰1-2年咧嗰啲 follower 咧都係嚟去。你都好勁嘅，8,000幾你做5年，我做咗9,000幾。我哋係平穩上升，唔係爆你個嗰隻。 marketing 成功。但係我見到好多同行都可能做嚟做1-2千，係因為佢揾唔到嗰個。你叻啊！唔係我叻啊！有啲我哋啲再勁啲咧，係一條片本身可能5,000，我一個禮拜後見到佢已經15K 啦。哇，係咩？我要跟住佢拍 views 嘅，佢拍 views 嘅，佢自己都唔知點解。喂，嗰個真係介紹嚟喎，唔係因為咧，我哋咧太 organic 嘅啫，我哋係前一代做生意啦。咁因為我哋係又喺一個摸索階段啦，同埋我哋真係都好 focus on production 啦，尤其是前段嘅時候，真係冇 resources 做 marketing，咁所以咧我哋都係盡善盡美嘅。係啊，同埋我哋真係我哋由 sourcing，即係你哋其實都係咧，我哋由 paper sourcing 到 production 到所有銷售嘅嘢。跟住到啲嘢抌落 sales channel，全部都係自己搞，根本上冇時間做 marketing。咁所以啲嘢係 organic 嘅，咁所以我哋中間都試過成日 struggle，究竟係咪繼續做咧？因為仲未回到本或者嘅時候，咁跟住咧，但每次想做嗰陣咧，就有時候都有機會做 workshop 啊，有機會接觸到客人咧，睇到佢哋個回應係好 appreciate 我哋嘅時候，我哋覺得哎呀，即係唔好放棄啦，都仲可以做嘅，拖下繼續，跟住去到個位就覺得唔好諗放棄，不如諗下點樣做好佢啦咁樣咯。係啊，咁嗰個位就一個突破性，幫我哋係唔好再諗放棄啦，你 focus 去諗點樣再去 growth 啦咁樣咯。係，但係即係頭先有講，因為 during along the journey，因為我自己係即係中間都生小朋友啊，根本上冇時間搞 business， 所以我哋 grow 得好慢。係。我覺得佢講嗰個堅持同放棄就係，我覺得係如果大家有做創作係應該係你嘅人會喺入面部分，係。因為其實你就要知道你要做一樣嘢，其實習慣掙扎係你要成為一個習慣，我覺得。我哋係講真，你話放棄無數次啦，日日都想放棄，但係我哋去到後尾一個位咧，發覺係真係要擺低下。我好叻啊！你咁細個。唔係，即係嗰個擺低下咧，只係自己睇唔到多一下。係啦，即係我哋擺低佢係改咗6次啊。其實講緊一開頭因為我少少固執嘅，即係未諗到點樣整咧。佢唔想做啊！我唔想做嘅，但係佢覺得係有人中意嘅，係啦，跟住就試下出嚟啦，點知反應好，跟住就慢慢改良。有啲客話要加櫃筒嘅，有啲配件出到嚟，咁佢。但係每次改咧，講緊係改3-4個㗎，即係真係反晒台啊！
即係係咯，你改一樣嘢，自己畫咗一樣嘢，你都唔想改，但你係嗰個木工喎。嗰個改係你係要做出嚟啊。係啊，所以實木其實有好多限制，即係你個木材點樣去接啊，點樣順接啊，點樣溝啊，點樣去，因為我哋嗰個木材都係要接合嘅，即係要拆到出嚟嘅，咁你又唔會膠水黐實佢。咁呢個五金又要逐款去試下，原來呢款會鬆嘅，跟住又唔穩陣嘅，即係上面打牌好興奮，一拍落去就搖㗎嘛張台。其實你發覺係好蠢㗎，你整咗出嚟嗰樣嘢你好自豪嘅，但係其實你知道好多時然之後你係賺唔到錢嘅。係啊，咪我哋就係我哋試嘅位睇都係不斷 experimental 嘅。咁我想講咧，因為你睇 in-house production 嘛，咁所以我哋有個好嘅位咧，就係第一我哋就不斷試好多唔同嘅紙啦。即係唔同嘅紙，而家都係口身嘅，呢啲都成紙嚟嘅，好貴嘅。唔使整咁多。係啦，即係一開始啦，係啦。咁而家我要做多啲，因為咧我 production 有 limited 嘛，咁我要集多少少貨，唔使 reprint 就嘥咗我啲 production 啦。咁另外一個好嘅位咧，就係因為我哋 in-house production 啊，我哋如果拎佢出邊俾人哋做咧，成日話我印唔到呢個色㗎啦。呢啲師傅嗰啲咧就成日話乜都即係限制晒你啲 limitation 啦。但係而家我哋 in-house 嘅時候咧，我妹咧就可以話我可以溝聽通以外嘅顏色啦。我可以同埋咧根據唔同嘅紙嘅光亮度咧，我哋做微調啦。係，因為有啲紙顏色咧白係我哋係，所以呢個係我哋自己 in-house production 嘅好處咯，即係唔使俾人哋嘅限制嚟限制咗我哋，所以我哋係可以做到 artist 嘅眼光裡面睇到覺得靚嘅嘢。但係最大問題每次都係挑戰死自己咯。係唔係？所以我即係你係挑戰自己個極限咧。係啊。挑戰自己嘅極限。係啦，跟住你再做大量嘅 mass production就係一個災難嚟㗎。跟住就會面臨人手唔夠嘅。係啦，扯咗兩點先。我可唔可以分享多啲呢個呢個時間嘅災難，喺 mass production 嘅之後發現唔得咁，但係唔得係你自己做到人哋做唔到。好攰。係自己俾唔到人哋做啦。係啦，俾到人哋做咩都係。都有試過去揾啲廠，可能佢做唔到嘅，做到train 60%、80%，又要聽到嘅。做到60%、80%。揾啲後生嚟再學。我真係揾啲。係啊，唔可以揾 senior 啲嘅下邊下啲 friend 嚟整咧，即係我哋啲 friend 咧，即係每一個人各有長短，有啲人係會好叻整家大家啲，有啲人好叻做裝飾，有啲人做細嗰啲，但係我哋個麻雀台係咁啱係喺中間。跟住都好大挑戰。好 friend 每日想講呢節嘢真係好複雜，對唔住啊！即係其實我叫佢哋開工友出嚟嘅話，但係其實佢都好似你俾啲豬頭骨我。係咪因為嗰個成功感唔同咧？即係作為師傅去做。我哋自己真係太複雜。即係點解 technical 嘅問題？但係我哋係好多細節，即係佢哋先知喎。工序要做，佢頭先拆。係啦，即係個個師傅嘅做法。還是係因為個木咧，即係啲木係塊唔同。所以由零開始 train 先得咯，你記得係，即係可能你係要喺學校嗰啲 training，即係可以學木工嗰啲咧。大嘅荼毒啊！係我哋有一個曾經咁嘅員工嘅，而家走咗去讀書，佢決定咗決定讀書。哦，即係都有學徒係 part time 咯，而家唔興學徒啦，一定要俾錢嘅。哦，唔係我學徒唔俾錢㗎，唔係我撈。有啲公司唔俾錢俾人鬧嘅，另一個 PR 嘅災難嘅，曾經喺木工界嘅歷史上邊。哦，係啦，所以我哋係一定係俾錢。我傳説我阿爸個年代就會有得瞓同食飯咯，嗰啲算唔算？係啊，以前係有得食就得㗎。係咯，即係我地方見啦。係啊，上一代係咁㗎嘛。係即係搞第二啲年代啲嘢入嚟，唔好意思。哦，即係當然嗰個成本嗰個嘢都好緊要，即係嗰個成本同埋時間成本啦。你即係可能你頭先咪印多啲，你全倉又係一個成本，空間嘅成本啦。跟住然後去到人手嘅成本啦。咁全部其實佢哋都係 master 嚟嘅，佢哋係 capable 去 handle 咗呢啲事。咁我哋咁我哋試下，使唔使換個話題？因為我準備咗你個 PowerPoint 有少少，其實唔係一個唔係一個好勁嘅 PowerPoint，但係有5條小問題。咁我哋可以嚟玩下大家都方便即係隨便 Q&A， 因為呢個 Q&A session 就差唔多啦。但係其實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問不過我可唔可以大家集中啲繼續討論啦？係啦，就係呢個問答時間啦。係咪每個階段呢題問題唔喺入面嘅？係咪每個階段突然間想出新 product 嘅時候都係一個靈感嚟嘅咧？我哋係同埋有啲好想做寫低咗咧，就係想被放棄嘅嗰本簿入邊咧，就會揾一啲衡量嘅可能性拎出嚟做咯。
或者突然間有時候都會睇 trend 嘅。係啦，但係我哋就唔想跟 trend 嘅，即係好似啲而家最興嘅開心果塔咁樣，我已經 feel 到佢下一年係開心果芝士、開心果糯米糍、開心果經典嘅，係啦，開心果撻，係啊，所以我哋都覺得係蛋撻派啊，要做經典，係啦，所以我哋做新 product 嘅時候，其實我哋有衡量稱下咯。我哋個時間性，如果係可以追得上個潮流，咁咪做咯。其實都係做咗我哋未放棄 list 入邊嗰啲先，或者我哋畫咗佢 design 先。都好多選，都好難選擇。我係你應該做過，我覺得係你已經有好多嘢做過。你明我講咩？即係我哋會覺得你要想做嘅嘢，其實好多都做過。你點樣去揾一啲新嘅嘢去做係好難咯，我覺得。因為我哋做好多嘢未試。係我哋係咧第一就係postcard 同 greeting card 就係穩陣啦，因為一係入到 sales channel 啦，咁跟住之後，但係都有一段時間係跳唔出呢個位嘅。咁跟住之後咧，咁係COVID 之後咧，因為一開翻嘅時候，我就去咗幾轉日本做 trade show， 跟住咧就覺得唔得，日本啲機場同埋每間 shop 啲精品咁靚咧，我話香港機場啲嘢咁核突咧，我話真係唔得，我都要幫香港搞香港佢咁樣啦。咁我就係用呢個理念咧，咁其實都係神俾我呢個 idea，就覺得，因為如果我做咗咧，如果我諗到我就做咗咯，我又唔係第一次去日本，但係真係嗰一刻係真係覺得，哇，好需要做好香港嘅 souvenir。有啊，我發現係嘅，因為你嗰個嘢咧係上咗日本個雜誌咧，跟住之後佢哋嗰啲文具控味好勁嘅，係啊。咁跟住之後又覺得真係喂要，同埋即係就當香港人走咗啦，同埋即係香港真係要，我覺得好想保存好香港嘅文化，咁所以咧有獅子山啊，係啦，即係好想係啊。咁跟住之後我就覺得，喂，一定要做好香港 souvenir。咁所以我係有個 vision 係覺得，喂，啲嘢咧要做得靚之後咧係擺喺機場度賣嘅。咁就係咁樣去 start。咁啊，我公司同事佢哋都用咗1年時間去做 product development 㗎，即係由畫到做打樣板啊，不斷 fine tune 啊。跟住我話好貴喎，個 product development cost， 但係唔緊要啦。但係做出嚟，起碼啲人係識得欣賞嘅話，就係即係會 appreciate 咯。咁另外有一堆嘅 souvenir 係冇咁靚啊嘛，咁嗰啲係另一個 market 咯。咁我哋嗰啲係貴啲，但係就係我照咁樣價錢推出街咯。咁喺機場而家喺機場邊個位？機場咧咁係好開心嘅，我都係。因為我想話俾我啲 friend 係我呢個 journey 咧係神真係好多 blessing 嘅。咁我想講，咁又係我做 trade show 嘅時候咧，做 gift show 啦，跟住之後咧，咁有人走埋嚟同我講話，想入我啲嘢，我話其實我香港都入咗好多地方，我話你可唔可以幫我入機場每一個角落啊？咁樣佢話佢可以幫我入啊，咁樣我話 OK，咁我交俾你幫手啦。咁所以我係 target 機場，我哋個理念係好想機場每一間 shop 都可以買我啲嘢咁樣，係啊。所以你係有一個大嘅方向先，係啦，咁即係你個方向就係做一個souvenir。係啦，所以就再 develop 啲細嘅。係啦，因為我就見到日本嗰邊咁多，即係你去旅行好興奮，好想買嘢㗎嘛。咁我覺得咁你咁啱好彩咧，即係呢個方向係救咗我哋喺呢段時間，即係呢幾年係，即係我講上即係講 greeting card 咁個 market 真係會跌嘅，因為越嚟越少人寫啦。咁但係起碼我呢個 product line 嘅話係即係同埋遊客同埋機場呢件事係可以幫到我哋繼續保持咯，係咪？係一個 blessing 咯，係。所以都係要靈活應變嘅，係啦。其實都係啲 start 嘅問題嚟啊！呢係呢個就係佢哋嗰啲佢哋嘅宣傳片俾我剪輯咗落嚟，咁可以睇翻少少相啦。係咪太光啦？呢個係啦，對。咁我哋一直都喺度講緊嗰個延續嘅話題咧，唔使理我個問題。延續嘅話題頭先就係講即係可能講到就係都唔係㗎，即係個 product 出咗好紅之後，慢慢都可能要用其他去填補翻咁樣。咁但係會唔會喺網絡時代之下，即係有陣時我啲 friend 都話我，即係未唔係話你哋，佢話我即係都冇人睇字㗎啦，或者都大家都買啲平快靚正，即係嗰幾個咧，即係大陸嗰幾個。咁當然即係好快啊個時間變得咁樣。咁會唔會都有呢個感覺，就係即係要同佢哋爭鬥快咁樣？我哋係 work in our own pace 嘅，因為我哋個 brand 係咁樣。但係即係當然我睇住個 market 即係睇住我公司運作，我都需要 make progress 咯。咁我最多係比即係起碼我知道我自己向緊嗰個高慢咗啲咧。咁我都知道我自己做緊嘢對
the reason behind 係 for 一個 good 嘅 purpose 或者一個 good direction。咁我想講其實即係我哋公司好細啦，講真。咁即係其實都仲好多人唔識我哋嘅，咁所以我都會勤力擺trade show 嘅而家，即係以前唔敢擺，但係我覺得喂始終都係要俾人睇到啦，咁同埋即係同埋 connect 人咯，我覺得係，即係俾佢知道我哋本人啦。咁我哋Instagram 嘅 marketing 係做得唔好嘅，冇咁多，都唔識得，都冇時間去諗嗰啲字點樣去 express。咁同埋我妹就係好多嘢係想人揾到嘅，唔想我講晒嘅，好煩嘅。因為佢就係好想人哋揾到嗰個開心位，咁所以我唔可以覺得好煩。咁啊就算啦，咁所以我都係俾我公司同事即係咁以 keep 住做咁，同埋我都而家係會落少少廣告推，咁希望係再 join 多啲 online嘅 sales 咁樣，咁同埋啲人係中意我哋嗰啲咧係好乖，佢會識得自己喺我哋 website 度落單。係我啲朋友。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好 appreciate 啊，跟住我覺得每次有人落單嘅時候覺得，我哋真係有都有忠實 fans 個噃咁樣，即係因為即係掛住做自己嘢，即係唔同個 market disconnect 啊。但係我覺得有機會同翻客人傾偈好重要咯。咁所以我都希望嚟緊有機會可以即係一個多啲嘅 sharing 啦，或者點樣可以即係知道佢哋中意啲乜啊，咁同埋去推動我哋後邊個產品個設計或者個下一個方向，我覺得好想聽多啲咯。係因為我哋自己係成日留喺 studio 者，活喺自己嘅世界裏面，咁係唔健康咯。你寫出去㗎喎嚇？你寫出去？我寫出去，但係我係日本啊嘛，日本係新 market，我要同多啲即係我 connect 咗嘅人係真係有一個真 connection 咯。你哋中意嗰個實體嘅感覺多啲，係咪嗰個 connection？connection 啊，我學緊咯，我阿妹多啲感性啲嘅，即係佢 designer 啊嘛，我係冇乜感覺嗰啲嚟，咁但係我係即係我係想 learn 多啲 from the market 同埋個 customers， 咁可以知道我個 brand 我同埋我下一步可以做啲乜嘢去即係 serve 到客人咯，係啊，因為我哋都係做緊 product，係希望 connect 到客人，係唔係就咁做完一件嘢係就係好靚好靚咁，就係幫唔到人咁，其實都嘥咗啲時間，係啦。咁我哋時間啊 resources 啊都係有限噶嘛，咁希望做出嚟嗰件事係有 impact 咯，就係話我哋頭先其實同嗰幾間就唔係話一個太大直接嘅競爭嘅，我覺得即係。Ella 係IKEA 其實都唔係我哋主要嘅競爭對手嚟嘅，因為我哋其實由我哋個品牌一開始嘅已經定位咗其實中高端客戶啦，即係偏向luxury。即係如果反而係而家個人口結構上係令到我哋最大影響，因為消費能力嗰班係真係令到我哋嘅生意變咗係啦。我哋而家係 focus 上整細嘢多啲嘅，即係埋張台嗰啲中小型，我哋個 collection 叫輕家具啦，係一個新嘅一個方向啦。咁我做咗呢個之後，見到其他牌子都跟我哋出呢一類型細家具，咁我哋都覺得開心嘅，即係 at least 大家都 realize 到，如果我哋堅持對的，係啦，即係大家認同我啦，因為同學一齊做呢樣嘢啊嘛，都好開心。佢冇我出佢又出咁樣啦。咁點解話淘寶啊，即係嗰啲就唔係咧？因為本身我哋有好多客人都係有買過咯，跟住就中咗伏，跟住就會。都係揾人整啦，跟住有啲客人就甚至乎會覺得話，其實我都冇見過嗰樣嘢，都唔知邊個做。咁其實咁不如我就算冇 showroom 冇咩，但 at least 我可以落嚟工場同你講嘢，講我想要嘅要求。所以其實我哋嗰個家具嘅做法，因為我哋唔做大貨啊嘛，其實所有嘢都係 custom made 咯。即係我哋嗰個優勢同埋我哋去同人競爭嗰樣嘢係我哋係 custom made。即係你想喺呢一嚿木有啲咩唔同嘅變化？頭先講呢叉卡。或者想個 handle 用其他木材，或者你見到日本某一個 handle 好靚，你想買，我想用呢個牌子嘅膠，我呢個哋全部都做到俾你。基本上你冇概念，你喺我個款改冇問題。嗰啲調子粗啲有啲，你個櫃駁啲長啲，我哋全部都做到俾你咯，你肯等就得咯。所以其實真係 custom made 㗎，係啊，我哋嗰啲間先全部 custom made，即係嗰啲客咧，我有個客好跳嘅，有人整啲咁大嗰啲櫃，2米幾，佢全部嘅數字咧可能係126。跟住84風水嘅佢係拉個尺，但係佢就係中意我哋可以咁樣，因為佢訂嗰啲全部數係吉數咯。即係係嗰個 cm 要咁樣嘅。係有個尺咧話呢個位老班尺，老班尺係啦，陽宅同陰宅有唔同嘅數嘅係。咁你都學多咗呢個？我本身中意玄學嘅，即係我本身識呢啲嘢，所以我就知道
玄學係啦。所以其實我自己有一部分都係吸引力法則，係好多客都係中意木嘅嗰啲，都係因為風水嘅人，所以我哋都啱傾咯。咁呢個就係我本身係同啲客，因為我 online 咧，其實傾偈咧乜都傾咯，因為見我多嘢講嘅，即係因為樣樣都知啲咯，係啊，所以就你話點樣競爭就係做服務咯，我話嗰個服務係先一時，另一樣嘢係你個 product 上面會有服務俾翻佢咧，係啦。所以其實呢個係入到生活入面，因為你只係加你啲嘢大嚿咧，唔係樣樣嘢都可以唔夠噶嘛。聽到尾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優點啊，係啊，但係咁設計師咧，如果真係聽到尾有啲咩要克服啊？係咯。克服其實最大都係時間，因為錢咯。錢嗰陣時佢就會拉翻我翻嚟，即係我可能 struggle 咗好耐，諗緊我點樣去整靚啲啊，或者係嗰啲 design 可能未比較 fine 啊，會有風險啊嘅時候，佢就會從旁去同我講，其實咁樣做咪得咯，或者係用第二個方法。所以有 partner 即係成個 teamwork 啊，或者有拉人到。我本身都係做 design 嘅，所以其實佢去到嗰陣時咧，最鉗嗰啲 design 嘢係已經 ban 就已經拜，我同佢講做唔到咯，即係唔好驚拒絕客人咯。我其實我都有經歷過呢個時候咯，即係可能做設計或者成或者平時好驚佢唔同佢 say no 啊！係啊，好驚 say no。即係你已經冇咗個限，但其實如果佢肯同你傾，你同佢 say no，佢都會理解嘅。我覺得去到後尾嘅時候，我呢個真係好吸引力法則，呢個好好嘅心態。自己要睇到。因為佢肯同你傾啊嘛。你明我講咩？即係 open 去睇即係佢問你，佢唔係因為覺得你專業嘅，因為所以佢會聽你嘅。係啊，所以其實你同佢講 say no 嘅話，即使你 say no 嘅話，你同佢講點解，有咩其他 option，有咩選擇係會更加好。其實客人通常都唔知自己要乜嘅，或者你要諗得多過佢嘅，好可能，或者你要熟悉多。跟住或者佢要，或者佢真係俾多啲 reference，你講清楚佢。佢勁啲，我見佢大 brand。係啊，好大 brand。我而家都 train 我個妹咧，唔係，因為我 train 我妹，你自己搞掂晒，我諗其他嘢咯。我覺得同客傾咧，嗰啲街客都唔難同 brand 傾。所以而家其實咧，去到呢個 stage 係佢哋有啲客係信我哋咯，就係專業咯，俾我哋廚師係啊，俾我哋話事㗎啦，其實都係啊。已經 commission work 嘅上面嗰層我 mark 下先。唔係，但係我哋唔係收好貴嘅，其實因為我哋 service，我哋都係 service，係啊，我哋都係 artist，所以都有感恩。我哋個係 brand 又係 artist，咁又係跟住我哋因為入咗Heritage Museum 嘅artist，即係有做 exhibition 啊，所以其實啲請咗我哋做嗰份嘢都有寫，我哋做緊港澳雙年展嘅。呢個少少嘅。咁就係喺國內有幾個地方展覽咯，譬如。星期一我就要去北京咯，就係即係去 opening 咧，就係即係我諗政府有分明就係想我哋香港嘅 artist 同國內啲 artist 交流。呢個都一陣間又可以講下，因為咧交流咧係咪你 give and take 㗎嘛？即係你都會想知嗰度啲人係咪同你係同一個文化、同一個嘢溝通到。但係就係一個 blessing，所以我哋個 business model 係我覺得喺香港都係幾特別，係變成我哋係一個 brand 又係 artist，我覺得都係幾新嘅 model 嚟，我都覺得幾奇妙咯呢個 journey 係。你哋有冇海外客人㗎？我哋台灣係咯，美國都有，新加坡都有。慢慢 grow OK 㗎。唔係，但係唔係係佢哋自己揾我哋嘅。咪好咯，係啊，我哋啲客都自己。但係就唔係就係做呢啲生意就係one off 咯，即係唔似係一個長期。其實我哋長遠嚟講，其實我哋都想做 B to B 嘅，即係 let's say 可能都係揾一啲大嘅家具鋪，可能一日買5張咁樣，即係唔好多啦。因為其實嗰個 cost 係先係最平，因為佢買一張咧，嗰個 cost 真係好貴。係，即係同埋嗰個文件嘢咧，因為我哋得2個人啊，即係做文件嘅嘢係得我一個，我係做埋 CS 啊。嗰啲嘢全部咧，即係你知覺得搞啲文件嘢其實係好吃力嘅。咁尤其是今年啦，特別係你 feel 到突然間萎縮咗咧，我哋係想做海外嘅，因為我哋就頭先講 ST， 我開咗佢都開咗幾張單，我好開心，好開心。OK 嘅，但係佢哋已經就縮單咗，就直頭係因為唔可以寄，唔可以寄。係。其實跟住就變咗我哋有時候啲貨佢就冇咗咯。澳洲其實係冇，歐洲就。唔再諗，即係唔係我 language 上唔係好強，
係啊，我係讀喺香港屋村大嗰啲中嗰啲嚟嘅，所以我嘅強項就係本地溝通嘅，所以我就會偏向喺華語地區做先，即係台灣嗰啲係啊，但係就點樣 scale up，遲下就同你請教，因為我就係啊，要請教，同埋我覺得大中華圈係另一個語言嚟嘅，即係可能佢哋係咯，即係佢哋會唔會中意呢個？其實我唔識啦，即係可能好中意喎，可能超級中意，哇中流喎，我日日去影咁樣嚟信香港都要去影，係啊，但係我覺得無論係大中華圈定係香港圈定頭先提嗰啲圈都好啦。即係頭先講到好好嘅就係有個長期顧客咯，即係長期顧客就係最好嘅。但係有陣時會唔會都有啲 case 就係即係可能有啲人都中意新鮮啊，跟住就幾時出新嘢，幾時出新嘢咁 push 你哋。成日都有㗎。幾時出新嘢？好想玩有啲係4年前5年前嘅客咧，佢一問我，跟住佢就講翻會 reply 翻佢2021年嘅啲 story 咯，冇翻唔記得報價咁似我話題咯，即係佢哋 OK 嘅，同埋啲減少 reply 嘅 story 咯，即係我哋 IG 個 bonding 都大嘅。咁呢個都係咩啊？頭先嗰個應該要做啊，要講係讓你嘅客人參與你公司嘅發展。哦，係啊，真係要咯，即係你睇佢有啲客人可能投票想出點樣嘅嘢，即係我呢排可能你頭先講呢3樣嘢，咁你俾人揀，你想出邊樣嘢先？咁啲人投票啊，或者俾人啲假顏色，其實都有人玩㗎。係啊，同埋啲客真係有啲好關心我哋嘅感情狀況啊，好搞笑㗎！新鮮感係啊，佢哋對品牌嘅主理人都要保持新鮮感。係啊，好搞笑㗎！即係你有樣寵物㗎咁樣。係啊，所以就係我哋嗰啲 coding 就係你嘅community 咯，都係 community。係啊，係嗰個 culture 喺入邊咯，即係你個 brand 入邊嘅人。即係我哋冇呢啲 conversation。你唔傾嘅，唔係啊！我哋傾呢啲嘢，唔係我哋啲 post 就係太 commercial 咗，所以我都好想加翻啲human touch 喺裏邊。但係都唔知點解嘅就係啦，就一出個 story 就自己講嗰啲。咁我覺得佢哋都係想試下你回唔回覆啫。咁你覆開咗就唔知係吸引你翻嚟。我哋試下自己講，同你傾下偈咁樣。認識嗰啲人咯，已經。哦，等我玩下先。所以都係頭先嗰個人揾到自己嗰個 connection 到嘅人啊，嗰個 pool 係啊，同埋你要關心佢哋咯。互相 support 嘅，我覺得。係你頭先佢講咧，佢話佢幫 BB 出世，我咪同佢講哇，你 BB 出世啦！恭喜你喎，會仔定女，即係唔一定係做生意咯，即係好似 friend 咁，即係你關心佢啊。因為大家互相 support，即係我想講，我個 business 我都好感謝，就係一路支持我哋嘅客人，我哋先可以走到今步呢一步，係啊，所以我係好 thankful，即係咁嗰個 journey。但係我就話未有機會，即係都係好開心咁有機會認識，即係我都好想 meet 嘅啲 customers 咯，係啊。所以有時候見做 show 啊，或者甚至有時候喺日本做 show 咧，佢哋啲香港人經過，我有買過你嘅嘢，我覺得好開心㗎。係啊，日本限定，係即係佢香港人經過咁樣見到，走過嚟同你傾偈咧。所以而家階段都或者 digital 佢，因為好多嘢都做過嘛，頭先有講好多嘢都產品又好，或者去過唔同嘅地點。係啊，會唔會自己都要保持新鮮感咧？我要㗎，係啊，因為我唔會，即係我要而家 push 緊自己不斷跳出 comfort zone 咯，因為要跳出 comfort zone 先至有新嘅 possibility 咯。咁所以我而家要即保 keep myself young， 同埋係要同啲年青人多啲傾偈。我想問啊，做咗12、13年，你覺得最難見一次係邊一年？突然之間，第8咯，即係7年之後，點解？因為咁唔係我咁嗰陣真係覺得，因為我冇乜新產品推啦，即係開始產品 wise 嗰個 categories 開始亂啦，唔知想做乜啦。因為我哋有做 design service 㗎嘛，即係呢個係我哋嘅 dream，但係我哋側邊其實做好多客人嘅 design 啊 ，package design 我哋都有做㗎，係啊。咁但係去到嗰度就係開始覺得唔得啦。咁同埋咧，而家係因為我咁啱好在咧，COVID 嗰陣咧係Heritage Museum 有個 exhibition 關於香港印刷歷史嘅，咁佢臨尾係 feature 咗我哋，同埋有 workshop 俾我哋，咁所以嗰段時間我哋係捱過咗 COVID 啦。咁所以咧，而家對我嚟講就我捱過咗 COVID 咧，我當自己無敵咯。即係個 mindset 就係即係唔好再諗發生咩事啦。你而家就係 focus 好 plan 好下一步，試其他新嘢，唔好諗失唔失敗咯。根本上個 mindset 就係 go for it，
all in 咁樣嘅感覺咯，係啊，咁就變成就會個 energy level 就可以 high 啲咯，係啊，係咯，我全部都驚啊！唔使驚，你我覺得你好清楚自己做緊乜咧我而家 ，which is very good，係啊， 23年嗰陣時係好難過。係啊，所以你已經過咗即係辛苦個位，同埋你 COVID 都過咗咧，所以你而家係諗點樣再。其實 COVID 嗰陣時係我哋生意最好嗰陣時，因為啲人出唔到咁啊係咁啊，但係你起碼 build 咗一個 good foundation 啊嘛，嗰個時間係咁，所以咪喺嗰度再 grow 咯，係即係唔好諗翻啊好唔好啊咁樣，即係唔好 doubt 咁多，即係當然就 learn from experience 邊啲唔 work 咁就撇開佢，但係再試新嘢咯，有新嘅 possibility 就可以有新嘅機遇咯。呢個都係延續啱啱講嘅就係邊一年最難捱啊？邊一年就捱啦，同埋點樣再下一城啊？係COVID 啊，我想講咧，我真係心諗同啲客人講，哎呀你哋買即係寧願買口罩買口罩買嗰啲嘢都唔好買我啲卡啦。但係咧有啲客人係即係英國專登訂我張卡，仲要我要船運過去，佢都肯等喎，4個月喎，即係我覺得哇好感動啊！即係 COVID 真係冇生意，但係真係嗰咁樣嗰段時間係啊，即係都捱到4個月係咯，都肯買喎，你寄唔到嘢出去㗎嘛，係啊。咁所以係即係我覺得係做到個產品係 connect 到人係會係要翻去係翻去品牌本身嗰個 motto 嗰度。係啊，同埋有咩想 share 咯，係啦，因為我覺得 somehow 而家可能呢個世界好混亂啊。好多時其實我後邊都想出啲卡係可以多啲關心到佢哋嘅 emotion 啊，或者係 encouragement 啊。因為我覺得咧，我自己做生意我都係不斷會好似洗腦提自己，即係 believe in myself 嗰啲。我覺得好多人可能尤其是工作好忙咧，根本上都冇時間諗自己。我自己都自己做生意咧，都唔得閒諗自己。我唔識得放鬆添。我而家放假，最近去完日本做嘢，跟住我諗住放幾日假，我直情都我諗病啦，即係我係會病啦，因為都冇病，就我係唔病，但係咧我係怪自己放假咯。咁係啊，我係24小時諗緊做嘢，好 guilty 啊，係啊，跟住我同埋你個 app 會係咁叫你。係同埋即係 message 嗰啲，咁即係我放唔到假咯。咁所以呢個係我覺得我有呢個情況，我覺得我想將呢個 learning 我都想 share 翻俾人知，希望等佢哋即係 in another way 去 care。但係最緊去到呢個位咧，咩係工作，咩係生活，會唔會有種模糊嘅？而家冇㗎啦。我哋冇㗎。哦，係冇㗎啦，而家冇生活㗎啦。冇生活，冇生活嘅。我夜晚仲臨瞓之前仲諗緊生意，同埋我係瞓緊覺，我係會醒。就係放棄你創業嘅時候，你就要放棄你自己咯。但係我覺得要學翻，我而家學要拉翻轉。所以我想學share 呢啲嘢嘅時候咧，就係提翻自己唔好咁做咯。等其他人唔好即係唔使 learn from mistake，但係可以直接可以學到呢樣嘢咯。我哋咧好辛苦嘛，頭先咪講話我哋 mask 嗰陣，因為接到張單啊，就係已經由8月傾到啦。咁當真係做嘅時候，我哋1月、2月嘅時候，我哋放咗生。係啊，放唔到假。初一就因為阿媽話一定要食開年飯，就食咗。跟住食飯爭啲覺得點解我要嘥時間嚟食飯？唔係，即係覺得大鑊，因為你放緊假嘅時候，或者全世界放緊嘅時候，你知道當你放完年假之後，我哥都會咁樣㗎，即係啲壓力係講緊係我哋 keep 住我哋5年都係咁樣。係，所以有陣時我都唔想接。所以其實我哋已經係好難去話俾你聽，我哋乜嘢係生活，即係照顧唔到。輕劇啲嘅單反要開心啲。但係有時候咧，你就會冇單咁啊係，所以唔好催。其實係話到時有用錢用幾張單一齊夾埋同一個時間要夾。你又好想做埋佢。我明啊，因為唔知下一次推佢幾時劈，所以都試過推嘅。我而家係唔想推，我而家啲客喺度問我嘢咧，我就盡量覆慢啲啦。即係我唔想揼下佢先啦，跟住我係唔可以要排下隊先，因為咧我而家手頭上忙緊，我話再 confirm 你啲時間咁 hold 住先啦，跟住再 reconfirm with 我嘅妹啦 designer 可唔可以做？不如我哋衝埋呢幾個月，我哋先至 slow down 翻得唔得啊？咁樣要同佢傾偈。但係唔好信啊，係唔會 slow down 嘅。嚇！即係你只會越嚟越快，越嚟越快，越嚟越快。係啊，但係我都要做偏，因為我哋個問題就係你就把關嗰個啊，我就冇得做自己產品。係啊 exactly 我冇得做產品嘅時候咧，我個長遠 sustainable 嘅 plan 咧，
就會打斷咗。哦，呢個都好重要嘅時候先有。所以我自己嘅 business 咧我係用咗即係12年時間，即係而家叫做 stable。咁所以我都仲有得揀，有時做客人，但係即係或者做自己 product 嘅。一個新跳喎，係一個格子咯。係啊，咁所以就係而家要學緊呢個 balance 咯。係咁最好做晒自己 product，但係又 miss 咗客人嘅單，又好似好可惜喎。即係係啊，所以我又覺得而家兩樣都做咯，唔好話推咯。有冇魔法㗎？點樣兩樣都做？所以日日喺度諗咯，自己 struggle 緊自己。請到一個啱呢個就係我哋面對緊嘅一個問題。又唔知點請，仲更加難請。同埋designer都唔難請。係 designer 都好難。你都仲可以試唔同嘅 freelancer 嘛？咁我意見可以點樣好啲？即係點樣易啲請人？大家都可以，如果有相熟朋友可以我哋分享。我哋覺得好真係好難啊！尤其是我哋可能一張單係做緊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變相你唔出新嘢嘅話，即係你做緊訂製，你唔出新嘢嘅話，你又 reach 唔到一啲新嘅客，係啦，就冇咗個新鮮感。係。仲要去 fair，所以咧係要講啊，係呢個就係大中華市場嗰啲 copyright 嘅嘢，好想分享，係啊，即係你都想請教，因為咧我哋贏咗獎咧，咁啱咧就將埋佢所要去咗設計上海，咁我後尾先知道原來設計上海一個好勁嘅抄嘢地方係咪？好擔心啊！好擔心。係啦，因為其實你去咗啦，去咗啦，我已經 disclose 咗出嚟。係啦，因為我都為此搞呢個中國版權搞咗3個月。終於喺我自己揀文件啊嘛，好犀利啊！批剪嘅完嘅時候佢批咗啊！但係咧有另外一個問題啦。咁在 before 咧，其實我哋喺23年到24年，我哋成間公司係 slow down 咗嘅，係因為我哋面臨緊一個炒作問題。係講緊係香港人嘅圈子嘅問題啊。咁啊，但係最大鑊嗰樣嘢咧，香港嘅版權法啦，唔知大家有冇認識？只要你public 咗喺你個 Instagram、你個 Facebook 一個公眾平台入邊咧，就有嗰個日期，就你已經擁有嗰個版權。咁當然你仲可以再勁啲嘅話，你就可以去知識產權處攞翻個 copyright 啦。咁嗰陣時，我哋嗰個問題係，佢喺香港度賣一啲類似嘅產品啦、同行啦，但係我哋自己跨唔到過去，我哋自己個內心咯。即係我哋會好驚出新 product 咯。哦，所以其實我哋做一啲產品嘅設計咧，就去到我哋而家後尾係小心好多啦。嗰個小心係我哋 well prepare 所有嘢，我哋先夠諗出咯。明白。即係我哋要防止人哋抄我哋啦，即係加啲 design，即係我想係呢啲好想分享呢啲。我想講唔係，因為咧我哋冇用小紅書嘅，咁但係咧我朋友開始用嗰陣咧，我就 search 下自己啲圖啦。見到啊！少唔單止見到啊，佢直情係。即係通常啲大陸嗰啲就話我哋啲嘢好貴啊咁樣啦，跟住之後咧下邊有個 post 就話仲有可以買呢啲㗎，咁原來有人咧係攞咗我哋嗰啲 element 咧做佢哋大陸嗰啲地方嚟做呢個 style 嘅 version 嘅 poster 咯。係啊，你嗰個你落唔到啊！我係咁我覺得落唔到啊個人。唔係，但係咧，我覺得咧你做我就話我啲產品平啲啦，你嗰啲就真係揼心機同時間好多啦。咁但係我覺得我都追唔到嘅，咁我繼續就manage 我哋呢個客咯，我哋落唔到嘅原因係 control 唔到咯，佢拎咗去日本度，然後佢將佢嘅 product 賣過我哋。衰啦，咁呢個就呢個香港人，然後好多人買，然後就有揾明星，哦，完全落唔到呢個資訊啊！你覺得自己係鬥唔過，你冇錢鬥，你冇本事鬥，咁呢個法律上你又鬥唔過，因為佢唔係香港做，佢係話我代理咗翻嚟香港賣，就揾啲明星 promo，跟住佢就。因為我哋第一 batch 嘅時候係試水啊嘛，但係就冇真正話可以好大批咁賣啦，好多客人想買。但係因為自己去係幫你宣傳嘅，我咪就係你 connect 咯，但係我就係今年先跨咗過去，所以我先報俾。但佢係攞咗專利嘅，你冇嘅。佢拎咗去日本證。你可以拎去日本證嘅都可以，冇問題。你嗰個人咧係香港人開㗎。咩？嗰間廠都係香港人開㗎。唔緊要啊，好赤裸啊，好黑暗。你可以繼續 connect 日本嘅人去做翻 Made in Japan，係啦，繼續買咯，係啊。係啊，但係冇佢啲客人聽翻嚟同佢講，係咪無獨有偶咧？我都覺得佢跟你就講明眼人，我唔評論，我驚誹謗，即係你仲要驚俾人。一個係好多人都會係咁樣寫。所以你都要快啲 Made in Japan 先，混入去裡面咯，喺佢裡面再，跟住裡面再揀咯，啲人嚟再睇下。唔係啊，跟住啲人後尾再睇我哋嘅時候，佢話佢已經買咗嗰張貴過我。唔緊要，你做咁樣好大啊嘛，仲可以繼續睇。係啊，呢個亦都係 experience 嚟嘅，你向前。報獎，跟住就面臨呢個內地版權問題啦。哦，
但係申請咗啦嘛，而家申請咗，但係又係嗰樣嘢，即係開始驚，有少少嗰樣嘢係冇驚。錢打人哋啊嘛。跟住我就後尾發現原來咧大陸係有版權公司喎，但係版權公司你要將你個代理簽過去咧係一個好似割咗你忽肉咁樣嘅，好癲嘅喎。即係我呢個係 business 嘅。但係版權公司唔係即係唔係 universal 噶嘛，淨係佢都係佢睇到佢做幾多。喺中華區即係內地嘅行使權，即係佢見到佢嗱你唔使錢簽俾佢啦，但係其實同樣地你有啲嘢要俾翻人哋噶嘛，就係佢見到任何地方你發現到你同佢舉報翻佢抄我，佢係可以幫你行動出錢俾你，但係然後有好多啲大嘅公司係成功嘅。同樣地，因為佢唔會無償咁樣幫你啊嘛，佢點樣用你嘅 data，你就會報銷嘅。係啊，所以我覺得係即係魚與熊掌咯。呢個唔係魚與熊掌，呢個佢都有停咯，係嘛？係啊，所以其實點解我哋唔想由中華區入，我哋都要有個 copyright，但係我哋而家都面臨緊一樣嘢，要唔要真係簽版權公司？但係你就要放棄。但係即係點啊？會喺法律程序上，佢會幫你多啲，定係佢會帶你 manage 咗大中華區嘅事務。咁其中最大嗰一 part，佢以招來就係你個版權咯。你個版權就係佢幫你維權。咁你見到同佢講，佢會幫你打，贏咗錢係俾翻你。但係同樣地，如果佢想覺得你品牌有價值，佢就可以用你品牌做任何嘢。係咯，呢個咪嗰個，呢個已經係陷阱。你寫埋後邊嗰堆嘢。係陷阱，但係佢係好多錢幫你去處理嘅嘢，佢可以令到你同埋佢幫你本身都好有錢。攞 market 先啦，我覺得係啲錢嗰度，你越攞多 market 係代表係你咯。即係呢個係，我覺得係咁樣咯。所以要反翻轉頭就係俾人哋知道啊，即係越做得多嘅時候咧，俾人知道啊個原創作係你哋嘅，即係嚟攞翻嗰個聲譽咯。所以我覺得加油啦！係啊，快啲交功課。係啊係。因為我哋其實8點鐘要交場咯，我哋咧就仲有1分鐘。唔好意思。但係都好多謝大家嚟聽呢個分享啦。如果未攞呢個都可以攞啦。咁同埋其實今日嘅活動就係呢一個新嘅雜誌009期由自主辦。咁就一個品牌分享會啦，亦都係品牌背後營運心得。大家如果有咩問題，亦都可以趁而家係去問就提出啦，係啦。咁今日嘅入場費方面，因為其實有啲朋友就可以俾入場費，咁你可以啲場PayMe 啊、Alipay 我又得啦，係啦，或者睇下你哋係自由定價啦。因為本書本身咧，我都推介咗一個同頭先有唔同嘅再 niche 啲嘅，其實呢本書又係好 niche 嘅，就係一個自由定價嘅概念，就係你覺得去嘅活動或者去參與呢本雜誌，你個相唔相信文字有價，或者相信係點樣去 support 呢樣嘢嘅？咁錢係一個方法啦。如果你話我唔想俾錢，你去將呢本嘢你睇完之後，俾更多嘅朋友，亦都係嚟去support 呢個活動呢件事嘅方法咯。對。同埋你哋拎一張啦，咁另外我有4張啊，你哋可以睇埋。隨便啦，係啊，手信，一個手信。可以問啊，係可以問啊，係啊。會唔會同你哋平時嗰個即係帶有啲 inspire 俾你哋係？咦，冇諗過做一個品牌，原來背後即係自己 start up 嘅一個品牌，同即係去同一啲大品牌嗰個感覺好唔同，或者點樣都可以係啊！即係你買呢張卡嘅時候，有冇諗過原來個背後嘅故事係可以咁樣？冇啊！但係我覺得今日個分享會咧係令我知道嗰個品牌嗰個理念咯，我覺得幾好咯。即係因為我原先係就係喺咯岸咁經過啦，咁係好多入面，咁就揀咗一張，因為嗰日係我 last day 啦。咁我就即係寫咗張卡俾佢嘅咁，跟住然之後係咯，跟住而家就聽翻個故事，就係想帶出有啲有溫度嘅感覺啦。咁我就覺得好好。好謝謝。你揀咗邊張卡？係一張兔仔，係細嘅，係一張細嘅紅色嘅順豐啦，應該係。係啊！我要將呢啲故事話翻俾你知。係都有個故事。因為我係去designer artist 需要 encouragement，因為佢太 off 個 market，所以我覺得呢啲故事能量都好緊要。係啊，因為要知道自己做緊嘢有價值嘛，即係唔係淨係 product 嘅價錢嗰個價值。我覺得呢個係要俾翻 designer 即係 feedback 先至知道可以推動我哋繼續去做。嗰個係我 last day 嘅卡嚟。係啊，而家已經新方向都係新嘅 experience 啊，係。
朋友咧，你可以 follow 翻我哋個 IG 啊嗱，呢個係 Bloom 啦，呢個封面呢個係我有字啦，同埋有Little 嘅 IG，係啊，因為你係見到嗰個廣告過嚟㗎，定係群組嗰個？ I think the creative collaboration. Oh, thank you very much. Did you understand what they are Yeah, talking yeah, about? Okay. This is my name card for you. Thank you. Thanks for coming. What's your background? I'm a filmmaker, so I'm more of a storyteller. Storyteller. Oh, storyteller. Oh. But I really like the down cut. That was really cute. 我 send 咗喺群組 So 嗰 that 度。 was really nice. So that's my favorite. 係啊，嗰個真係好睇。係啊。你哋會唔會想佢哋再出啲咩好得意嘅可以提議？ You need some inspiration. Feel free to let me know. No, it's very nice. Thank you very much. So what movie or what story you I do like things that. Oh my god, Oh, yeah, okay. I really appreciate the Hong Kong, the passion for Hong Kong, and this is really, really beautiful. And I really wanted to meet and hear your